呢段影片係要介紹點樣係協助香港學校去惠州宣傳同埋招生嘅。學生嘅人數急劇減少，而雪上加霜嘅就係教育局係宣布將會調高中學嘅開班線。換句話講，一啲弱勢嘅學校即將係要面對殺校嘅威脅。俾社會大眾知道學校辦得好，其實係對各持份者嘅肯定。況且，如果係冇乜人知道學校嘅優秀，最後學校都係招唔到學生。最明顯嘅新生源係依家居住喺國內嘅香港學生，同埋一啲即將來港嘅新移民，以及高才通嘅子女。所以展覽嘅場地當然最好就係位於國內啦。你可能會認為喺大陸招生其實係大海撈針，而事實上做一啲展覽就即時有好大嘅效果，實在係一啲不切實際嘅想法。咁樣我係諗起莊子《人間世》其中嘅一段描述，佢話無用之用方為大用。莊子係感悟到一啲睇起上嚟係冇用嘅事物，實際上喺其他方面可能係有住巨大嘅價值，而一啲依家睇唔到效果嘅做法，可能喺將來先至會有一個好大嘅效果出現嘅。選擇場地同埋地點，舉辦學校展覽會係非常重要。我哋建議嘅地點係惠州，一個緊貼香港而人口眾多嘅重要城市。但最重要嘅係唔少嘅香港人其實係同埋惠州根本就有千絲萬縷嘅關係。惠州其實係廣東省東部嘅一個交通樞紐，因為市內係有飛機場、高鐵站、火車站同埋碼頭。換句話講，每一日都有大量嘅人流、物流係嚟到惠州嘅，所以惠州嘅常住人口係大概係500萬，而外來嘅人口居然咧係差唔多係到1000萬嘅。惠州嘅交通其實係好方便嘅，喺羅湖商業城地下嘅汽車站嗰度，每一日都有多班嘅汽車係去到惠州市各個縣區嘅。大家都明白喺國內辦事係必須係要有人脈關係嘅。經過協商，依家我哋係可以提供2處願意支持香港學校舉行展覽宣傳嘅單位俾學校參考嘅。由於惠州青旅社係可以組織惠州本地嘅學生同埋家長前嚟香港交流學習，所以對於香港學校嘅發展一定會有幫助。惠州市青年國際旅行社喺當地嘅旅遊業地位係數一數二嘅，亦都可以由佢哋係有資格係舉辦海外旅行團，又知道佢哋嘅實力啦。畫面見到嘅就係惠州市青旅社嘅地下接待大堂，喺呢度係有電動扶手電梯係上2樓嘅。惠州市青旅社嘅辦公區域係有成2萬幾尺嘅，所以係好容易咧係撥出一啲地方係俾學校係嚟到舉辦各種嘅活動嘅。只要係預早清空一啲接待室，咁樣學校就可以喺呢啲地方係接見家長或者係做一啲展覽會㗎啦。呢一個係培訓室，裏邊嘅設備係相當齊全。
好多人並不認識到微信除咗係好似 WhatsApp 係一個即時通訊應用之外，其實微信亦都係一個類似蘋果 iOS 嘅操作平台。學校係可以利用呢一個特點，利用微信系統底下嘅公眾號攞佢嚟咧係喺國內宣傳嘅。微信公眾號係可以理解為喺微信平台上面運作嘅手機網站。既然係網站，所以係極適宜用嚟咧係顯示資訊。微信公眾號嘅網頁又比一般嘅網站優勝，係因為公眾號係能夠向相關人士群發信息。呢個度假村係遠離民居，而且係有保安看管，所以網約車係唔能夠進入嘅。換句話講，喺呢度舉辦學生活動係對於學生嘅安全係絕對有保證。住喺呢一度，住客係可以憑住房卡係免費無限次係浸溫泉嘅。度假區裏面係有2間大型嘅酒店，學校係可以喺呢一間世界最大客家圍屋酒店裏面咧係安排展覽。學校嘅展覽係可以喺呢一度酒店大堂舉行，亦都可以係到2樓嘅會議室進行。亦都可以係聯同幾間學校一齊喺呢一啲大型嘅會議廳嚟到展覽嘅。學校係可以同埋酒店係協商，喺酒店房間裏面係放置學校嘅宣傳單張或者係小冊子一段時間。呢個就係上天然溫泉度假區嘅鳥瞰圖，可以睇得出呢一處地方係非常之廣闊同埋係封閉嘅。學校係可以同埋酒店管理層係商討喺上天然度假村嘅園區裏邊某啲地方係作展覽嘅，譬如喺呢一處農民畫會展中心係出邊展覽。上天然園區裏邊呢一個廣場，耐不耐就會有一啲慶典活動喺呢一度舉行啊，所以香港學校係可以喺呢一度係搭建一啲攤位，係嚟到作展覽或者係一啲演出嘅項目嘅。來尊敬的各位朋友們，大家晚上好！來走過路過的朋友們，抓緊時間來到現場，我們的演出還有2分鐘的時間就準時開演。龍門縣係廣東省東部嘅後花園，區裏邊嘅酒店喺節假日嗰度其實係一房難求，所以喺呢一度做嘅宣傳效果應該係唔錯嘅。龍門縣嘅傳媒包括電視台、報館同埋網站都會係現場採訪呢一個香港學校展覽會。我哋係強烈建議學校係親臨展覽場地去了解真正嘅情況，因為咁樣就可以直接向管理層係查詢各樣嘅問題，嚟到係分析場地係咪真係適合展覽同埋宣傳嘅。所以我哋特別係為香港學校設計一個惠州考察團。呢個行程係由香港持牌旅行社承辦嘅。探索團其中一個重點行程係探訪惠州市龍門縣文旅局，順道會係參觀龍門縣博物館、龍門縣文化館同埋龍民畫畫院。你可能奇怪點解細小嘅龍門縣居然係有一間博物館嘅？其實
龍門縣嘅人口係有成50萬嘅，以一間博物館去服務50萬嘅人口，其實係一件合適嘅做法。另外，龍門縣博物館雖然係細，但係佢嘅珍藏係非常之廣泛，同埋咧係富有地方嘅特色嘅。好簡單，喺裏邊就可以發覺到龍門縣同埋增城密切嘅關係啊！只要細心係觀察，就可以發覺龍門縣博物館係有展出陳白沙嘅生平。留意啦，陳白沙喺新會佢嘅歷史地位係比梁啟超係更加高嘅，所以不妨係可以探討一下陳白沙同埋龍門縣係有咩嘢嘅關聯。龍門縣係聚居咗唔少嘅瑤族人，所以龍門縣博物館亦都係介紹咗一啲瑤族嘅特色文化，譬如山歌啊，同埋舞蹈，特別係舞火狗。龍門縣文化館係公益性文化事業單位，係文藝培訓同埋輔導機構。最後考察團係會探訪位於七星公園嘅龍文話畫院。龍文話畫院嘅功能其實係同埋文化館差唔多嘅。咁點解會特別係提出龍文話畫院呢？係因為喺今年龍文話畫院係曾經係派員到香港2間中學嗰度係介紹龍文話嘅，而喺前年亦都喺屯門嗰度向一啲幼稚園同埋小學係推介龍文話。喺龍門縣城七星公園裏邊嘅龍文話院旁邊係有一條龍門縣非物質文化遺產長廊，喺嗰度咧係簡單咁介紹咗龍門縣嘅非遺項目。完成咗呢一個探索團之後，學校應該係可以決定係唔係喺惠州嗰度咧係宣傳同埋招生嘅。而且因為惠州係一個好古老嘅文化城市，呢一個探索團亦都可以簡單咁介紹俾學校知道一啲非物質遺產同埋特色嘅文化傳統。如果個別學校係因為時間嘅安排未能夠參加今次嘅考察團，我哋當然係明白佢哋係好難因為要考察而自己學校係組團嘅。咁樣其實學校係可以結合另外其他嘅學校係組成聯合考察團嘅。學校係可以喺惠州我哋建議嘅地方舉辦教師發展日培訓，或者係親子畢業營。咁期間學校嘅管理層就可以抽空同埋上述嘅展覽場地溝通了解㗎啦。呢個當然只不過係一個建議行程。其實我哋舉辦咗好多個學生國內學習團，學校只需係參與其中，咁樣隨隊嘅老師就可以抽時間出嚟，同埋上述展覽場地嘅管理層溝通了解㗎啦。